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上個今日呢，繼續為大家介紹新冠後遺症，其中一個症狀就係咳嗽，大約佔咗成20%㗎。今日呢，要介紹嘅就係用穴位嘅按摩去舒緩你咳嗽嘅症狀。關於咳嗽方面，我曾經講咗有4個視頻啦，係講新冠後遺症。第二個呢，係改善新冠後遺症嘅肺部功能、呼吸運動。第三個呢，就係感染後容易氣喘，點樣可以增加你嘅血氧濃度呢？第四個就係你有痰咳唔出點算呢？呢幾個嘅視頻網址都係呢個視頻嘅下邊簡介嗰度嘅，同時呢啲相關資料都會喺新冠病毒嘅播放清單裏邊有嘅。咁今日第5個關於咳嗽方面嘅後遺症呢，就係介紹大家用按摩4個穴位呢，就可以舒緩你嘅咳嗽噶啦。因為呢個4個穴位呢，對急性嘅咳嗽同埋久咳都有幫助嘅。3個呢喺個手臂嗰度，1個呢就係個背後嘅。但係如果你按摩咗又用湯水去輔助都無效嘅呢，咁你一定要去接受治療噶。嗱，先講個手臂嗰度啦，你睇圖好清楚啦。第一個呢係尺澤穴。嗱，你將你嘅手心向上，喺你嘅手踭嘅內側橫紋嗰度呢，你外側向內大約1隻手指嘅寬度，嗰個呢就係尺澤穴。咁你呢條線呢，同埋你嗰個手指公條線呢，係可以相連嘅一條直線嚟嘅。咁你按摩呢個穴位呢，係能夠舒你個肺氣、化痰止咳、降火氣嘅。咁當你咳嘅時候呢，你輕輕按下呢個位呢，你就覺得呢個位置痛嘅。咁你按咗之後，你個氣管會覺得舒服啲，甚至如果有啲甜味嘅呢，咁就最好啦。另外一個喺手腕嘅橫紋嗰度，又係手心向上啦，喺外邊外側近住嗰處，同呢個嘅尺澤穴係相連一條直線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係可以補到個肺氣，又有利你嘅心臟㗎噃，可以止咳化痰，係通調你嘅血脈嘅。所以當你按呢個時候呢，能夠可以改善你現有嘅咳嗽，仲可以預防你繼續再翻咳嘅。第3個穴位呢，就喺呢2個穴位嘅之間，係喺一條連線上邊嘅，距離太淵穴大約7寸啦，距離尺澤穴呢就大約3寸。咁呢個位按摩時候呢，係可以幫助舒緩到感冒嘅症狀。而當你感冒，你又有咳嗽啊、喉嚨痛啊，嗱呢啲呼吸症狀呢，就最有效噶啦。咁除咗呢個手臂之外呢，有一個穴位係睇另外嗰個圖，你見到係喺背部嘅第7嚿嘅頸椎骨嗰度，同埋第1嚿嘅胸椎骨之間，喺嗰度呢，左右各半寸，就叫做定喘穴啦。個名改得好好啊，因為個定字呢係代表安定同埋平定，喘當然係指你個哮喘啦，又咳到喘啦，所以呢個定喘穴呢可以止咳平喘啦。如果你按壓呢個定喘穴呢，對於你治療呢個氣喘發作係好有明顯效果噶，所以呢，現時好多呢都愛嚟治療支氣管嘅哮喘啦、支氣管炎啦、肺結核啦、百日咳啦，同埋你個頸部扭傷呢個位置，用呢個穴位按摩都有幫助嘅。如果大家有咳嗽啊、氣喘嘅時候呢，呢幾個穴位可以幫到你嘅。你坐到一路睇住電視一路做就好方便噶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係覺得無效嘅，係一定要去見醫生啦。同時呢，煲多啲呢個係化痰止咳嘅湯水啊，做多啲呢個嘅咳嗽嘅運動同埋呢個呼吸運動呢，希望可以改善你嘅不適嘅。多謝大家收聽。